歡迎嚟到澳門啊！你知道嗎？ This is a starting point that a 傳教士to change a world, and his name is 利瑪竇。呢度就係聖老靈座教堂。1582年，利瑪竇嚟到澳門，而澳門就係當時歐洲同埋中國嘅交匯點之一。佢哋喺呢個聖老靈座教堂學習咗中文同埋儒家嘅思想。我而家就身處喺聖老靈座教堂嘅花園入邊。當初利瑪竇同埋耶穌會士就係喺呢度落腳，為佢哋未來嘅宣教旅程做好準備。而家我就帶大家入去教堂行下啦。而家我身處喺澳門嘅鬧市之中，呢度有一座古老嘅教堂，但係似乎啲遊客都冇乜興趣。呢度係玫瑰聖母堂，係澳門歷史最悠久嘅教堂之一。利瑪竇佢嘅策略同其他人與眾不同，佢選擇融入中國嘅文化。佢穿上儒生嘅衣服，佢以學者嘅身份與士大夫交流，令信仰同埋智慧同行。喺玫瑰聖母堂附近行前少少，仲有仁慈堂。仁慈堂大樓呢一個係由首任澳門處理主教賈內盧於1569年創立嘅慈善機構，見證咗天主教喺澳門嘅慈善事業發展。16世紀天主教傳入咗中國，但當時嘅明朝對外來嘅文化十分謹慎。利瑪竇嘅智慧令佢成為咗第一個進入中國內地的耶穌會士，而佢嘅故事就在這裡開始。This famous ruins witnessed the development of Catholicism in Macau. Although Matariki didn't have time to see it completed, his efforts allowed Christianity to enter China.
利瑪竇除咗係一個傳教士之外，佢仲係一個學者嚟。佢畫咗一幅世界地圖，叫做昆圓萬國全圖，令到全個中國人都知道個地球原來唔係平㗎。呢個簡直係一個地理嘅震撼教育。利瑪竇佢唔只係一個學者，嘅一個願意踏上未知嘅旅程，為信仰冒險嘅人。澳門宣教之旅，從利瑪竇嘅蹤跡踏上未知嘅旅程。今日嘅我哋係咪可以踏出呢個舒適圈，等更多人聽到呢個福音呢？利瑪竇除咗係一個學者之外，佢仲係一個傳教。利瑪竇除咗係一個傳教士之外，佢仲係一個學者嚟。佢畫咗當時全世界最精確嘅地圖，叫做昆圓萬國全圖，等成個世界嘅中國人都知道個地球原來仲有咁多國家。你想象一下，呢個係一個震撼教育嚟。OK。今日嘅我哋係咪可以踏出呢個舒適圈，等更多人聽到呢個福音呢？